我哋今日嚟講下美國嘅處方藥。My son couldn't afford the life-saving medication he needed. He had insurance through his job. Even so, his prescription cost him $1,200 a month, more than his rent. So last year, he switched to a cheaper, over-the-counter version. The switch caused a shock to his system. Within months, he died. 大家咪經常聽到咧美國醫療點樣好啊，幾咁幸福嘅啊！但佢哋咧有個新嘅調查喺美國嘅癌症人群裏邊咧，但有1/3嘅人咧有醫療保險嘅美國人啊，冇用處方藥嘅。點解咧？ As many as 230,000 of our veterans are suffering from hepatitis C, but fortunately there is a cure for it, and the VA cannot provide it because it's too expensive. If your child needed a medication that cost $2.1 million, how would you pay for it? 但喺天朝咧，好多人認為啊，自由美利堅嘅醫療咧係相當美好嘅，覺得咧國內嘅醫療咧唔好同人哋 PK 嘅。但實際情況就係咧，每個美國人啊都知道喺美國有效嘅處方藥咧，即係醫生開嗰啲啊，係貴到嚟撚晒譜嘅。I have stage 4 lung cancer and I am on an immunotherapy medication that is quite literally keeping me alive. And for the 2.5 years that I've had cancer, this whole time that I've been on this medication, I thought that it was $2,500 a month. My medication does not cost $2,500 a month. It costs $21,000 a month. But like $21,000 for one bottle? 一個普通嘅哮喘用嘅嗰啲吸入器咧，喺冇保險嘅情況下邊咧，大概係400蚊美金啊。同樣法律國家法國只需要50蚊，喺中國咧50人仔仲有找添。如果一個普通人啊，一年要攞210萬美金嚟拍藥咧，即係千幾萬人民幣咧，咁我諗佢走去買份唔死冇得賠嘅呢個意外險，然之後自殺好過啦，分分鐘咧仲可以有埋祠堂，光宗耀祖添嘅。咁點解佢咁貴咧？有人咧就調啲藥廠，有人咧調啲藥房，有人咧就調 PBM 嘅。PBM 咧喺美國叫做藥物福利管理者啊，係一個第三方嘅管理機構嚟嘅，幫嗰啲商業醫療保險啊管理啲處方藥嘅啊，負責同藥廠啊藥房傾價嘅。理賠嗰啲處方藥㗎，就咁聽咧，就係一個為人民服務嘅非盈利機構嚟嘅。但係咪咧？嗱喺美國有個數據啊，就係72%美國人咧，咪最少要拍咧1隻處方藥嘅；30% 美國人咧，咪最少拍3隻處方藥嘅。散過散仔明啊！咁喺30年前咧，處方藥咧只係佔美國人嗰啲醫療保險消費嘅2%嘅啫。但係而家咧，佔到成30至到50%。嗱，我哋先嚟睇下喺美利堅咧點樣靠藥嚟發財致富先嘅。藥廠咧研發新藥，跟住咧申請專利。咁新藥係咪好過以前嗰啲咧？嗱，喺美國咧冇法律規定你啊，新研發出嚟嘅藥咧一定好過而家嘅或者以前嘅先可以上市。嗱，舊藥賣5蚊粒，我自由美利堅咧我賣5000，唔過分啦！你吹我啊，貴嘢就好噶啦，自由世界普遍都咁認為嘅。有人開，有人買就得噶啦，反正包安全，食唔死人啊，又醫得好利嘅。呢個咧就自由市場嘅好處啦。所以咧，只係資本家咧，冇人唔中意美利堅嘅。但係好多國家，包括好多西方嘅發達國家咧，都唔可以咁做啊。國家嘅藥物管理機構咧會研究我哋係咪真係需要呢隻新藥咧嚇，同佢嘅價格應該幾多先合理咧？如果澳洲啊批新藥上市咧，有好撚嚴格嘅，佢哋有數據啊，喺過去10年有一半嘅抗癌新藥申請上市都 ban 咗嘅，因為咧佢哋認為啊，呢啲所謂嘅新藥，佢帶嚟嘅新功效同價格咧係唔對等嘅。但美利堅就唔會啊，價格管控呢啲咧係社會主義嘅做法嚟嘅。資本家話你買唔起藥關我實事啊！而且咧佢哋冇任何監管機構咧嚟評估啊呢啲新藥係咪真係值嘅。你唔需要證明咧呢個新藥咧好過而家或者以前嗰啲啊，你只需要證明係安全嘅，食唔死人嘅，就算死都唔關佢事嘅話咧咁就得㗎啦啊！藥監局咧就可以批准上市㗎啦。冇人咧會要求你從1000蚊咧降到1蚊嚟賣嘅啊！啲資本家話啊，你唔叫 LV 同上呢一降價啊，冇錢買咧，係因為你做嘢唔夠勤力嘅啫啊！點解人哋有錢買咧啊？但好彩咧，佢哋有醫保呢樣嘢，雖然咧啲貴嘢報唔晒啊，但起碼冇咁傷嘅。但呢度咧有個 bug 嘅，醫生開藥唔理你嘅，就算100蚊嘅平嘅藥咧，佢都開1000蚊嘅俾你嘅啊。雖然咧功效一樣嘅，反正咧有保險埋單嘅，無論幾多錢，保險都會賠付嘅。而中間呢900蚊咧，
操作空間就大啦。所以多藥廠咧，佢哋咧就唔會不斷咁研發同埋改善藥物嘅，搞隻新嘢出嚟攞到專利就要高價賣㗎啦。咁點俾人知佢隻新藥出嚟就使到啲人認為有奇效嘅特效嘅咧？嗱，喺美利堅啊，可能全世界唯一一個咧揾喺電視上邊咧做呢個處方藥廣告國家嘅。唔同珠江台嗰啲啊，左英健腎丸咧屬保健品嚟嘅，但珠江台嗰啲咧喺網上邊可以買嘅。美國佬嗰啲處方藥咧，網上邊冇得賣嘅，咁冇得賣，咁啊吹到自己天花龍鳳，啪一粒就即死啦，啪兩粒就翻生嘅，有咩用咧？咁點解作為公司咧每年用幾廿億美金掟落去做廣告咧？因為啲受害者、患者啊睇到啊，佢就去揾醫生，醫生而家咧有隻咁嘅新藥啊，咁啊啪兩粒就回魂㗎啦，開俾我試下啦。嗱，好多國家咧，可能第一兩隻藥咧係攞嚟醫啲特定嘅病嘅啫啊！但喺美國唔同啊，佢有 N 種嘅。雖然醫生咧唔一定要聽患者嘅意見，但自由市場咧就係唔同嘅。你醫生就知道咧邊啲藥嘅藥效係差唔多，但回水多嘅。至於點回水法咧，呢度就唔講啦，大家知咩回事嘅。至於點操作咧，人哋都要揾食噶嘛，冇必要喺度講嘅。嗱，當隻新藥啊〜過咗個專利保護期，正常嚟講咧，成本價咧就幾分錢幾毫子嘅啫，因為其他廠咧去仿製啦嘛。咁係咪意味住咧病人買藥會平啲咧？對唔嗨住啊，嗰度係美利堅啊。雖然而家美國人咧拍嘅大多數處方藥咧已經冇專利啦，但佢哋咧依然仲要拍啲貴價藥嘅。點解咧啊？呢個時候啊，開頭講嘅 PBM 就出嚟啦啊！佢咧就係負責處方藥嘅。正常嚟講，呢幫藥房、藥廠啊、講價機構啊，聲稱為人民服務機構咧，應該係非營利組織嚟嘅啊。但佢哋一個季度咧，居然有600億美金嘅利潤嘅，為你應該咧幫人慳錢嘅啊。但係而家咧插埋一份咧掠水推高藥價。有一條友啊走藥房買藥，本來2蚊嘅啫。藥房啲人咧就會問啦：你老味你有冇保險㗎？我有喎，咁啊多謝10蚊啊。中間嘅利潤咧，入咗 PBM 度啦，處方藥咧係唔會標個價出嚟俾你睇嘅，仲有藥房啊，佢哋咧入啲專利期過咗嘅仿製藥翻嚟，成本有幾分錢嘅啫，咁賣咧賣你2蚊，咁你話幾暴利咧？所以而家美國佬咧有人咧針對呢啲咁嘅仆街嘅嘢咧出嚟創業啊，針對啲冇保險嘅，佢係點做嘅咧嚇？佢同啲仿製藥廠咧大量採購，啲人咧每個月俾幾廿蚊美金叫做會員費啦，咁就獲得90%嘅常用嘅處方藥㗎。雖然咧都仲係需要處方，但係咧已經比以前咧平好撚多㗎啦。咁佢咧有一個會員啊，咁啊未踏入會之前咧，平均每個藥房咧買藥要成3000蚊嘅，入咗會之後咧就幾廿蚊，咁係咪差好撚遠咧啊？好啦，今日差唔多啦，要講飛機嘅山道，下次見，拜拜。